呢位咧就係搶到呢個炮嘅幸運兒啦。當佢舉高手先當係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攞到呢支籤咧，咁睇下佢呢支籤咧係屬於邊個炮嘅喎。咁啊，當佢搶到呢個炮嘅時間咧，就可以會冇住支咧，同埋有支嗰度咧有支標尾，我哋叫標尾，麻煩攞支標尾出嚟俾啲街坊望望先。係啦，呢支就係跟住個炮嘅標尾嚟嘅。呢支標尾咧就係引領同聖公咧翻到每一個幸運兒嘅屋企坐鎮嘅。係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有獅子，係啦，獅子就可以排好位先。係啦，咁啊幸運兒攞埋可以寫埋紅線嘢。咁啊由獅子咧同埋呢支標尾上面，大家見到個燈籠咧，就會引領紅線嘢，攞翻佢喺屋企咧，到坐陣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咧欣賞下點樣去請佢翻嚟啦。咁啊交翻俾啲運動員啦。如果想睇得更加精彩嘅。